歡迎大家繼續收睇屬靈嘅教室。我而家要同大家係研究一個問題，就係究竟呢個地球嘅形成，其實科學家有兩個理論，一個呢就係個地球係長啲嘅，一個呢就係 Young Earth， 即係地球年紀輕啲嘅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呢，係多數係講個地球年紀輕啲嘅。咁上帝做呢個天地，做個地球嘅時候咧，其實個地咧只係一塊陸地，嗰塊陸地中間個窿，個窿咧佢係一個海，個叫地中海，就係咁樣嚟噶。咁啊，如果你唔知咩叫地中海，你問啲男士們上咗40幾歲嗰啲咧，佢摸下個頭殼頂，佢知道咩叫地中海，頭髮薄薄地嗰啲叫地中海。咁其實咧個地殼咧係要變動嘅。咁喺第3日創造咧，就係講做地心吸力同埋地殼變動啦。因為地心吸力令到水往低流，而露出旱地呢個先決條件就係有凹凸不平。70年代咧，科學家就發現咗一個新嘅科學，呢個叫做 plate tectonics， 而地殼要變動嘅，嗰啲地層要拆嘅，所以個世界地圖呢以前唔係咁樣嘅。或者1,000億1億年前就唔係咁樣，1億萬年前、2億萬年前，我相信個地咧冇1億2億萬多。不過科學家就話個地咧，個地球啊係一路轉嘅。譬如南極洲個土壤咧同美國加州土壤係相同，嗰啲化石咧同美國加州相同，即係話甩出去嘅。如果你睇個地殼嗰度咧，你睇南美洲嘅東海岸同埋非洲嘅西海岸咧，一個甩出去，一個突咗出嚟嘅，佢兩個一個夾嘅。咁即係地殼在變動中啦。點解地殼要變動咧？就需要有地震啦。其實冇地震咧，我哋係唔可以生存嘅。地震太多，我哋人又話有天災啦，地震啦，死好多人啦。但係冇地震咧，我哋唔可以生存嘅，因為二氧化碳嘅循環咧係全靠個地震啦，全靠地殼移動啦。若果冇地殼移動咧，我哋根本有好多貝殼類嘅海產，我哋冇得食嘅。因為個二氧化碳變成碳酸氣咧，就入咗個地層嗰度咧，就變成嗰種嘅石灰質。然後我哋食嗰啲蠔啊、蜆啊，含埋啲石灰質嗰處過嚟嘅。咁地球其實咧就冇我哋想象中咁耐。咁地殼在變動中。喺啟示錄裏面講到7年大災難，最後嗰個災難咧就係大地震，即係7個碗嘅災難裏面第7個碗咧。聖經佢話，自從係大約第15章、16章咁上下啦。佢話自從有人以來未試過咁大嘅地震，嗰個地震咧，成個城都要冧嘅。咁若果從邏輯嘅角度嚟睇，自從有人以來未試過咁大嘅地震，即係話未有人之先有個地震更大。呢個就係第3日創世記第3日創造嘅時候咧，地殼變動。但係因為聖經唔係一本科學嘅書籍，所以就聖經冇咁詳細記載呢啲科學嘅嘢。但地殼變動咧，大家都知嘅，地震一定有啊！中國有地震，美國有地震，日本有地震，希臘有地震，土耳其有地震，而且地震嘅次數越嚟越多。特別喺20世紀好多大地震，6.9級以上嘅地震啊，有好多好多次。第1世紀、第2世紀冇咁多嘅，而家越嚟越多。點解咁樣咧？同啟示錄嗰個天災人禍有冇關係咧？咁呢個好難講現在。但係地球嘅形成咧，係科學家公認嘅地殼係在變動。好啦，地殼變動裏邊咁多種生物裏邊，究竟有啲人問我，究竟有冇恐龍咧？咁樣，其實恐龍係有嘅，你唔可以否定恐龍嘅存在，因為有好多化石，恐龍蛋化石、恐龍嘅化石、嗰啲骨嘅化石，甚至會飛嗰啲恐龍嘅化石，中國係有啲會飛嘅恐龍化石。如果有化石存在，即係話嗰種生物曾經存在。而科學家咧就發現咧，嗰啲恐龍嘅毀滅咧係喺好短時間之內，同一個時間裏邊咧係完全毀滅嘅。咁科學家就研究究竟恐龍點解會死晒啊？突然間會死清光嘅咧咁。佢有3個可能性。第一個咧就天上嘅隕石跌落嚟，跌啲石頭落嚟，咁啊揼死晒所有恐龍。咁呢個理論咧我就唔係幾同意啦。點解揼咁多嘢唔揼死咗恐龍？第二個理論咧就係可能好多火山爆發咧，就遮住個太陽咧，個太陽變咗灰色，
咁咧呢個地上有 catastrophe 即係地上有好大嘅變動，有災難，嗰啲恐龍咧就瓜晒啦咁樣。我都唔係幾同意呢樣嘢。第三個比較接近啲可以相信咧，就係有冰河時期，突然間天氣改變。我都曾經講過，呢個地上面嘅洪水毀滅呢個地，要水退就係要冰河時期，兩極結冰，水先至退。而恐龍係涼血動物，佢係爬蟲類，佢嘅體温同出邊體温係一樣嘅。若有冰河時期咧，恐龍咧就會凍死晒，一齊滅絕咧，呢個有可能。因為科學家喺化石裏邊咧發現嗰啲恐龍係同一個時候會死晒嘅，所以呢個比較接近啲。而喺聖經裏邊有冇講恐龍咧？有，喺約伯記第40章、41章、42章，佢就冇用恐龍呢個字，佢用河馬同埋鱷魚呢個字。你睇佢研究嗰個河馬條尾巴，河馬佢條尾巴好似香柏樹，香柏樹咧就係猶太人、以色列人用嚟做聖殿中間條支柱嗰個黎巴嫩嘅香柏樹咧，嗰條杉啊好大好粗嘅。只有恐龍嘅尾巴先至可以話好似香柏樹咁樣，一撥嗰時呢就驚嘅。我真喺動物園睇過嗰啲河馬嗰條尾咧，大約係一尺半捲埋嘅，好幼嘅啫。有乜理由嗰條河馬嗰條尾一撥出嚟嗰時啲人驚嘅？嗰個唔係河馬嚟嘅，嗰個係恐龍嚟嘅。如果你研究約伯記第40、41、42呢3章嘅書咧，就睇當時最勁嘅生物、最大隻嘅生物就係恐龍。而上帝俾約伯睇到佢所創造嘅最大隻嘅動物就係恐龍。以賽亞書都有記載，詩篇都有記載，但係就唔係用恐龍呢個字。咁恐龍幾時做嘅咧？係第6日做嘅。聖經話神又做了大魚。呢個大魚英文聖經唔係 big fish， 呢個大魚英文聖經係講 sea monster。咁因為恐龍係兩棲類，所以 sea monster 係講啲最大隻嘅，比大笨象仲要大隻嘅嗰啲恐龍。嗰啲恐龍埋喺個地下，成為一種 organic compound， 即係有機化學物咧，就經過壓力同埋咁耐嘅時間咧，好可能就嗰啲成為我哋今日嗰啲油啊，啲石油咧，黑色掘出嚟嗰啲石油咧，可能就係呢一啲恐龍嘅以前嘅被埋藏。咁究竟係唔係咧？我哋都唔係，科學家都唔係正式知道，但係好肯定嘅，恐龍化石係揾到。如果揾到化石咧，佢一定係呢啲嘢係存在嘅，就比我哋大好多啲大蟲啦，所謂。咁啊，聖經同埋科學咧就冇衝突嘅，但唔同嘅地方咧就係聖經係講到科學以外，而接受聖經係需要係用信心嚟到接受，就唔可以證明。其實科學咧就好狹窄嘅啫，用科學方法嚟到鑑定，或者觀察或者測量，其實呢個係好有限度嘅。但係科學家愛因斯坦佢話呢個宇宙咧，呢個物質世界咧係相對嘅，只有一樣嘢唔係相對啦，一樣嘢絕對咧就光嘅速度，光嘅速度係唔改變嘅，呢個係絕對嘅。光嘅速度每秒鐘係18萬里，即係話光喺每一秒鐘能夠環繞地球赤道7個半圈，呢個速度唔會改變，又唔會更多，又唔會更少。咁呢個咧就叫絕對啦。或者我哋講到上帝嘅愛係咪絕對咧？凡係唔改變嘅嘢咧就係絕對。咁啊，上帝嘅愛係咪絕對咧？嗱，我哋人咧就好識講愛啊！一個家庭裏邊有幾個細路仔，個爹哋媽咪啊，梗係多數寵一個，嗰個好生性嘅，成日氹爹哋媽咪歡喜嘅，成日都買嘢俾佢食咧，佢錫佢更多。我哋人同埋人之間咧係可以錫一個人更多，愛一個人多啲，愛另一個人少啲，因為我哋相對。但係上帝咧就唔會愛我哋多啲，亦唔會愛我哋少啲嘅喎。但係呢個就絕對啦。你同埋我都唔可以做任何一樣嘢令到神愛我哋更多，你同埋我都唔可以做任何一樣嘢令到神愛我哋更少。因為主耶穌愛我哋，主耶穌對門徒講過：我愛你們就愛你們到底，即係話佢條命都俾咗我哋啦。佢唔會愛我哋更多，亦都唔會愛我哋更少。嗱，呢個愛就係絕對，因為愛係沒有改變，愛係沒有保留嘅。咁讓到我哋人能夠喺被神愛我哋
嘅環境生活之下，其實我哋人好有福氣。我曾經講過，人離開咗神，犯罪之後離開咗神，因為亞當夏娃犯罪之後咧，就搵地方匿啦，發現自己赤身露體啊，覺得醜怪。咁人離開咗神咧，就唔等於神離開人喎。話呢個兩件事嚟嘅。我哋人離開咗神，唔等於神離開我哋。其實神咧係冇離開過我哋嘅。所以主耶穌佢話：人子來為要尋找拯救失喪的人。佢唔單止冇離開過我哋，仲嚟揾我哋添。即係上帝希望我哋咧係歸回去翻佢嗰度。舊約聖經佢話：以賽亞書講到，你當歸向我，因我救贖了你。即係上帝希望我哋歸向佢。佢俾我哋有個救恩，其實我哋可以翻到神嗰度。假如我哋相信耶穌，我哋罪被得赦免，我哋可以到翻到神嗰度。你將來要知道個地球點樣，你將來要知道神係點樣咧，你見到上帝咧，你就會知道啦。將來喺永恆裏邊，我哋啲知識係同今生嘅知識係唔同嘅。保羅講過嘅，保羅佢話：等那完全的來，現在呢個世界嘅知識係有限。我哋而家話語像孩子，意念像孩子。等那完全的來到，哥林多前書第13章後邊嗰句，等那完全的來到咧，保羅佢話我就好似如同主知道我一樣。即係好多問題我哋而家問咧，我哋而家唔明嘅。喺永恆裏邊問耶穌咯，耶穌會俾好多嘢我哋知。但係當喺以後嘅日子裏邊咧，我哋就唔會為咗科學去研究啦。譬如人有7萬幾個遺傳基因。我哋就冇咩興趣再研究究竟呢個基因點樣，個基因點樣？我哋會知道另外一啲嘢，嗰啲嘢就係神啊！你咩叫自有永有啊？咁點解你會咁愛我哋啊？點解你為我釘喺十字架上邊啊？現在我哋唔知噶，我哋只知道神愛我哋啫嘛。但係點解佢咁愛我哋咧？我哋唔知。嘅神做人主要目的係叫我哋歸向神，係榮耀神。佢唔想我哋受苦。如果人唔犯罪，我哋人唔會死嘅。人唔犯罪，我哋人唔會有免疫系統有問題，我哋唔會有病，我哋唔會衰老。因為人犯罪之後，樣樣嘢都已經冚唪唥都沉晒啦。呢個地球嘅存在，你明白又好，你唔明白又好，神都俾我哋住喺個地上邊。將來個地唔係咁樣嘅，將來要做新天新地。我哋呢個地球已經污染咗，神要毀滅呢個地球，重新做過，用火嚟到潔淨。新天新地裏邊個地球係有幾樣嘢冇嘅，冇太陽，冇海，冇眼淚，冇死亡，冇憂傷，冇病，幾樣嘢係冇嘅。就因為咁樣嘅緣故，我哋人好希望喺永恆裏邊，主耶穌做我哋嘅王，我哋做佢嘅子民，我哋叫個創造者做阿爸父。我哋信咗耶穌嘅人可以同上帝講：我們在天上的父。幾咁和諧，幾咁安樂。但係人就怪怪地嘅，你講俾佢聽，佢唔信就係唔信，幫唔到佢啊。咁希望大家係聽咗呢個屬靈教室，你都會接受耶穌，因為神嘅愛，我哋係冇法子去拒絕嘅。神嘅愛大過我哋所求所想，而且愛係不保留。多謝大家收睇屬靈嘅教室，咁我哋喺呢處就暫停。